今日食乜餸？阿傾同你諗掂佢。三椒炒排骨，大家嚟睇下個材料先。咁我哋呢就係有好靚嘅肉排啦，青椒、紅椒、黃椒，呢啲係屬於嘅燈籠椒，好甜㗎。洋葱啦、葱頭、薑、蒜頭同埋原粒嘅豆豉嘅。所有嘅材料呢，我哋都要洗乾淨佢，切好佢。嗰個排骨呢，要用啲豆粉水啦嚟到揦佢，跟住呢就用清水嚟到過佢。你過到啲水清呢，咁啲排骨就真係好乾淨㗎啦。三種嘅燈籠椒呢，我哋呢就係用豆粉水洗乾淨嘅皮啦，然後呢就將佢呢切到三角形咁樣。我哋大家嚟醃下個排骨先，放1湯匙嘅豉油，2湯匙嘅蠔油，1匙羹嘅糖，2匙羹嘅紹興酒。咁我哋撈勻佢先，跟住呢就放返1匙羹嘅麻油，撈勻佢呢就約莫呢就係醃佢15分鐘到半個鐘啦。我哋嘅調味料呢就係有1匙羹嘅蠔油，1匙羹嘅豉油，1匙羹嘅紹興酒，1匙羹嘅豆粉。咁我哋攪勻佢呢，咁加返2匙羹嘅水咯。咁我哋溝開個調味料先，準備晒所有嘢，我哋可以開始煮咯。我哋放少少嘅油，先呢就爆啲排骨嘅。嗱，啲排骨呢臨爆之前呢，我就放少少嘅粟粉啊，咁唔使撈到佢好勻嘅。嗱，咁樣略咁樣撈佢，咁跟住呢，我哋呢就可以放落去個鑊嗰度呢，鋪平佢，嚟到煎熟佢啦。嗱，鋪平咗之後呢，我哋唔使隨便咁喐佢嘅，咁等佢呢慢慢咁樣煎熟，見到佢側邊有金黃色啦，我哋就可以呢就係反轉佢，就咁慢慢去煎。嗱，而家我哋唔使煎到好熟噶，我哋煎到呢就係有70%嘅熟呢，咁就得啦。可以拎起佢，又係放啲油啦。咁我哋呢就跟住呢就將燈籠椒呢就放晒落去，爆佢。你爆到聞到香味啦，我哋就放少少鹽。一放咗鹽呢，嗰啲燈籠椒呢就會開始呢就係變軟噶啦。咁我哋呢就要拎起佢嗰度噃。咁我哋呢就係用同一個鑊啦，咁就放啲薑。豆豉呢，我哋放落去嘅時候呢，我哋咁樣輕輕咁撳下佢，撳到佢呢有少少爆咁就得噶啦，唔使呢鏟爛佢嘅喎。咁我哋先陣間可以食到一粒粒嘅豆豉啊嘛。咁我哋呢嗱放落去爆啊，1大湯匙嘅蒜蓉粒都放埋落去啦。咁我哋放翻啲排骨落去呢，而家繼續爆佢啦。哇，好香啊！咁呢，等嗰啲排骨呢吸咗呢啲嘅味啦，跟住我哋放埋啲葱頭落去咯。嗱，我哋個洋葱，咁呢略咁樣放落去，我哋要炒軟佢。頭先嘅調味料，我哋而家喺個鑊邊咁樣放落去，撈勻咗之後呢，我哋再加翻呢就係半碗嘅滾水啦。我嚟呢就焗一焗啲排骨佢，咁呢焗到啲排骨熟啦，咁我咁樣呢啱啱好呢，嗰啲汁呢就會掛咗喺啲排骨上邊。當然啦，如果你好中意用汁嚟到撈飯呢，你可以放多啲嘅水啊。咁我哋可以試試啲排骨夠唔夠熟啦，或者揾支筷子吉一吉佢嘅，吉穿佢就係熟噶啦。跟住呢就係將頭先嘅燈籠椒呢就放埋落去，咁好快手咁樣撈勻佢。中意食辣嘅，仲可以而家加啲辣椒落去喎。好香噴噴啊！咁快手嘅三椒炒排骨就煮起啦，愛嚟餸飯啦、撈麵啊都好好味嘅。想知我下次煮啲咩？快啲訂閱我嘅頻道啦！記住同你嘅朋友分享啊！